好，呢度咧就係冰劍魚市場啦。咁你見到出邊呢個下邊咧，就係啲賣嘢嘅地方，應該係啲拍賣啊、魚市獲翻嚟啊。不過因為你見到而家海浪好大，因為好簡單嘅，其實而家打緊風㗎，你見到下邊啲都吹到晒都係。不過咧呢度係北陸嘅地方，喺呢個嘅冰劍嚇石川縣嘅風球咧，而家其實就喺東京嗰邊，咁所以呢度咧只係應該停咗冇出海啫。不過咧都係好安全，係啦，見到大風咁啊有魚市場嘅地方，一般其實好多日本嘅魚市場咧就即係販賣啦，可能係裏邊啲業務人員先做啦。咁但係咧側邊咧就會有個食堂啦。咁就可以有即係公眾啦，都可以嚟有簡單嘅即係食物啦，有好多嘅可以喺度享受最新鮮。所以通常咧嚟到日本咧，好多時候都揾機會咧揾一啲嘅即係魚市場去食嘢啊，因為咧就同一般好高級嘅食肆咧佢有唔同，就係佢比較地道、比較簡單。咁啊風浪咧好多時候都喺我哋身邊裏邊會出現嘅。你見到呢個即係風浪嘅情況，有時真係啱喺迎正喺你面前啦，有時咧就可能喺側邊你見到啦。咁我嚟到日本呢度有休息嘅時間咧，好快好多人都好擔心，喂打風喎，咁你驚唔驚啊？咁樣咁啊，我話咁當然啦，咁都要做足保護措施同埋都安全啦。不過當然我呢個地方咧又同離開風眼就好遠嘅。不過面對風浪咧，可以有懼怕，可以覺得處之泰然，亦都可以覺得咧其實人生都有啲風浪嘅。咁但係風浪其實唔需要擔心，因為佢會過去嘅。最重要係你點樣面對迎見，同埋風浪都係上帝創造一部分嚟嘅。每次見到大風浪，其實呢個地方有趣嘅，呢度係能登半島石川縣附近呢個冰劍市啦。咁我嚟過，因為之前嚟過咧，都係啱啱打風嘅時間，咁所以咁啱嚟到而家就好大風啊。雖然都聽到應該有轉批，但係大風到頭都吹到亂晒。咁但係喺風浪裏邊，其實我哋真係可以唔使懼怕，因為我哋知道風浪背後邊個主宰，亦都知道風浪係會過去嘅。咁所以就唔擔心、唔懼怕。咁啊簡單分享一啲生活嘅日事啊！大家如果嚟到日本旅行咧，即係除咗睇下風浪啦，記住咧喺海邊呢啲販賣市場，真係佢哋捉魚，真係佢哋喺度做批發嘅。側邊就一定有一啲細間好地道嘅食堂啊！一陣間咧補翻啲 shot 咧，影翻啲嘢食，咁大家可以分享一下。呢個咧係冰劍嘅白蝦刺身啦，富山灣白蝦咧最出名㗎啦。咁啊就係呢個環境，大概就係一啲食堂嘅環境啦。呢個咧魚市場嗰時候就會有啲有魚肉丸，有一啲應該係魚膠係啦，咁一啲魚湯嗰啲頭尾尾啦，新就做刺身啦，咁就搞一個湯。咁有陣時餸菜嚟啦，睇下呢個先。哇！呢個咧就係海鮮湯大食啊，阿摩利。另外咧仲有一個係魷魚，新鮮嘅魷魚腳炸嘅。呢就係啲魚市場嘅食物啦。好。